鄧小華啦，即係我係一個香港文人，我唔知點解俾人呃咗佢。即係本來話訪問我，而家仲要幫手諗埋係訪問翻個主持轉頭咁樣，即係冇人工出嘅。即係你其實成日都咁樣水人哋做嘢，你即係你有冇內疚感嘅咧？繼續。你都不答問題，咁點訪問啊？呢個問題嚟嘅咩？梗係問題。我是不是要重複一次的問題？因為你是 guest， 咁我會認同你講任何嘢。係嘛 ？OK， 我靚唔靚？靚。可以，可以，唔錯。咁我哋就繼續講啦。Simon， 你即係你開咗呢、這個即係 media 啦，做咁多啦，即係我哋你個 patron 多 post 到係，即係好多人都話係即係俾你洗版覺得好困擾，你明唔明？因為收到四個 email， 即係嗰啲 patron 嗰啲 patron 啲 notification 咁樣。咁我如果我唔想收 notification， 我又 rack 個 patron 嚟做咩咧？係咪先？咁所以就收到你好多呢啲嘢啦。咁即係你出咗雲咁多文啊，分析咁多國際大勢啊，同埋即係時事走向啊咁樣。你有冇講過其實你好？掛住香港，我好掛住我心目中個香港。你好掛住你心目中個香港，係嘛？點樣掛住法？我哋係咪先由一個定義咩叫心目中咪掛住同香港講先啦？咁係定義咩叫掛住先好啊？我驚兜兜下就兜走咗掛住個 part 咋。係嘛？先講香港先啦，咁我哋即係你正如咩叫翻香港啊嘛？咁呢個我哋成日都講噶啦，即係你翻去一個你想翻嘅地方，咁、那個已經唔同咗就唔叫翻啦。咁呢個咁就清晰嘅。所以當你譬如喺台灣見到我哋香港人，咁佢哋都想翻香港嘅。咁但係佢哋翻到去未必會開心嘅喎，因為佢哋想翻嗰個就唔係呢一刻嗰個地理位置嘅香港啦。咁所以我諗大家都想翻香港嘅，但係呢個同即係同你翻到去嗰一即係而家你見到嗰個地方就係兩件事嚟嘅，我會覺得嚇。咁咩叫掛住就係重點啦。即係我諗掛住嘅定義係你。有一種你屬於佢嘅一部分咁嘅感覺咯，即係人都係咁啫嘛。係你屬於佢一部分定係佢屬於你一部分啊？我屬於佢嘅一部分嘅，即係佢屬於你嘅一部分就有啲唔同嘅，我覺得。係啊，係啊，係啊，即係你如果你屬於佢一部分嘅話，因為嗱，我真係即係譬如阿媽咁樣咯，你譬如話你掛住你阿媽，最中意係啦係啦，你掛住你阿媽，咁你唔會覺得佢屬於你咁，係你屬於佢嘅一部分噶嘛？即係翻去嗰個香港，你只能夠改變而家呢一個地理位置嘅香港，或者你somewhere揾到一個 replacement 嘅啫。咁但係兩樣都係極難啦。咁而人生就係充滿住一啲遺憾噶啦，即係唔係淨係指香港嘅，即係譬如話你可能好掛住一個童年，咁你都係翻唔到去噶嘛。咁但係你會掛住嗰個童年，咁你覺得你係屬於嗰個童年嘅。咁但係你明知道點都複製唔到噶啦，你揾翻嗰班幼稚園同學出嚟，即係 reu， 你都唔會有嗰種感覺噶嘛。咁呢啲咪係一種掛念咯。咁你咪寫佢出嚟咯。呢、這個就係頭先我講真實虛構裏邊虛嗰部分啦。你係其實係即係通過你可以通過你嘅想像同營造，你有個咁樣嘅世界嘅。呢個又翻到我同你嗰個諗嘢最唔同嘅地方，即係我即係翻學嘅時候咯，經常都咁講。我大學讀書嘅時候咧，就所有科目係分四種嘅。係。咁又嚟啊！呢樣嘢我成日都講，因為好形象化一講就明嘅。你係屬於第一類嘅，我係屬於第二加三嘅。而我覺得呢個咁嘅分類係準確嘅。咁你都未講嗰四類係咩？即係你係讀呢，即係文學啊文咩，即係嗰啲係第一類啦，係最靚嘅、最飄嘅。第二類就 humanities 啊歷史嗰啲啦，就相對實一啲。第三類就我就嗰啲 disciplinary social science 啦，而第四就係更又會過分地數字化，就係 natural science 咯。OK。咁所以對我嚟講，我一定係咁諗嘅，同我慣咗咁諗嘅。咁而你係可以。創作天馬行空的嘛，不是很天馬行空的，但是其實一樣的嘛，即你那個我覺得我對我來說是好似的，就是你可不可以 build up 一個世界，然後你說服到自己的世界就是實存咯。因為其實你都 build up 了很多世界，你很喜歡 build 世界的。其實 我想說一件事呢，就是說真不真實，或者是你怎樣去掛住諸如任何問題呢，我這我嚟咗嚟台灣呢一年咧，我越嚟越覺得我唔識用言語去表達我嘅感情嘅，即係你係一個文人，咁所以你係可以寫詩好澎湃咁樣，跟住就我做乜成日話人哋澎湃啫？唔係有啲形象化，唔知點解係會見到實物就會有呢啲咁嘅字彈出嚟，唔能夠控制自己嘅。即係文學，你可以用一個文字去表達自己，我越嚟越覺得係文字是會 distort 咗人的溝通的，即係我亦都係越嚟越，即係我本身都唔中意講嘢嘅，但係嚟咗呢度之後更加唔中意講嘢，去到一個地步係都
都幾經常，只要多過兩個人嘅聚會，我都係會即近乎唔出聲嘅，絕對地。因為我覺得言語係你會將你嘅感情 translate 去到一層嘢，跟住再俾你聽到，跟住你又可能會誤會，咁中間就已經扭曲咗好多層噶啦嘛。咁如果你直接可以唔使言語都溝通到，咁咪即更加精準去傳遞你嘅意思咯。因為你所有嘅言語啦、形容詞啦、你講你嘅感受咧、寫下文章咧，你都會將一啲好複雜嘅嘢，起碼將佢具體化咗。但有時真係唔係咁具體化。人啦、性格啦、感情啦，全部都係可以好多 paradox 噶嘛。即係你既中意佢又好憎佢，你既掛住佢但又未必想見到佢。你中意嗰個地方，但又好似有好多嘅怨恨，諸如此類，就係成日都係有呢啲咁嘅反應㗎。咁你咪講到出嚟咯，就係啲吊詭啫嘛。我不足以講到個真實之萬一嘅，即係冇呢個功力啊。咁所以咪不如唔好講。你唔係啊，你根本係俾自己偷懶。唔係，首先我想講嘅，即係你本身你話係咪一個掛念啦，同埋一個人嘅 sentiment， 我就覺得每一件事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元素喺入邊。咁我哋應該點樣去理順每一刻嘅？你係咪去理順先？即係我覺得嗱，如果係唔講，然後係理順，我覺得係 OK 嘅。即係我驚係唔講到一個程度就壓抑啦。調翻轉頭係壓抑咯。即係我覺得你壓抑過喺香港喎。我覺得我喺香港都好壓抑，但你好似壓抑過係我喺香港。你覺唔覺得？即係譬如話，你喺夜晚嘅時候，咁你會嘗試面對自己嘅人生㗎嘛？咁香港一來真係忙好多啦，咁二來亦都。不是逼住你要想一些东西，那在这里是逼住你要想的嘛。即譬如说即譬如挂住家人这样，那你香港不会用想的方式去挂住，那你这里会想啊。自己的经历你在香港都不会怎么想的，即是你很自然就是会做的，因为本能反应来的嘛。那还有我出世以来就是挂住在某一个 position 的啦，都是没什么怎么想，我就自然会做到一些人家做不到的东西，因为我在那個位置，也都做不到一些很多人做到的，因為我在那個位置，這個是沒有計劃的，但是你才 是條件反射 kind of。 但是你自然知道很多東西不會真的那麼莫名其妙地出現的嘛，總有原因的嘛。來到之後就會開始想一些重構一些 likely 的 background 咯，香港不會的嘛。而每一件事都是有得解的，就是由簡單到為什麼現在你在這裡，咁有得解噶嘛？咁你每一件事可以問啦，咁係有答案嘅嘛？即譬如話，我喺2019年見到你幾多次咧？咁因為我有用 Excel 嘅，咁我只要 search 你個名咧，咁我就可以 display 到喺2019年見過你幾多次。其實咪三五次 ，come on， 即係你2019年係唔止嘅。咁咪唔會雙位數咯，一定唔會雙位數。我可以 search 到，我懷疑有雙位數啦，咁咪得人驚嘅，因為有一期係好密集嘅。有密集的意思，即是兩個禮拜一次，仲不夠密啊！有一輪咧，我成日去光明頂的時候咧，陶傑係見得最密的人，係咯，咪咯，你即係呢個是舉例。我想講係即係有答案的，即係點解你會喺度出現？咁梗係有一段時間我見得你多啦，相對喺我的概念，我點解會喺度出現？咁點解有一段時間會見得你多，亦都係有啲原因啦。咁係因為本身不應該見你咁多啦。點解？因為咁先有 contrast 嘛。點解本身唔應該見你咁多？係因為我哋屬於唔同嘅世界、唔同嘅光譜、唔同嘅訓練，即係好唔同啦。跟住又咁咪可以再問咯？點解會有唔同？咁係每一件事咪有個答案咯。咁我嚟到台灣之後就會成日諗呢啲咁嘅問題啦。即係由每一個人嗰度諗啦。點解呢個人咁？點解呢個人中意你？呢個人唔中意你？呢個人咧成去到點解你屋企人咁？點解你咁？即係嗰啲你以前唔會諗噶嘛。譬如話你。阿爺嘅嘢，跟住阿公阿婆嘅嘢，咁你以前真係冇乜深究嘅，即係當係一啲，同埋你係冇興趣聽嘅。講真的，即係以前曾仲在生嘅時候講，首先佢哋唔係點講先啦。就算佢講嘅時候，咁我又唔會好好奇咁樣。直至到而家，我就真係好想知道一啲嘢咯，變咗。咁但我諗唔係呢個環境，我未必會咁諗嘢。所以你話我諗嘢多咗啦，係咪叫做壓抑就 depends on 你點 define。即你思維的幅度是一個是一個數據世界的幅度的，即你將佢呢個數據世界的思維幅度和方法擺落去一個家庭家族世界咧，我不知道即嗰樣嘢係點講咧，即啱唔啱 scale 啊？
係啊，如果唔啱 scale 嘅話，我唔知道你會唔會辛苦咯。因為頭先我哋講緊有四個 group 嘅科目咧，其實除咗呢個 social science 咧，咁我都有呢個 humanities 嘅一面嘅。咁啊當時就係咁，其實我都真係一個人馬座嚟嘅，即係有某即係有5% 嘅時候咧，我係唔係用嗰種方式諗嘅？即係你用一個即係好勁嘅電腦，但係你攞佢做計數機咁樣，你明唔明？我是覺得個電腦不好勁，但係就我係點樣講咧？你有時唔知道你喺邊一個 moment 你係唔係用緊嗰個 formula 去操作嘅、嗯。因為對我嚟講，2019年就係用嗰個5% 嘅時候，呢個係對好多人嚟講都係嘅。即係譬如話香港人啦，特別係大家中意揾錢啊，好功利務實啦，知道平時點樣叫識做人啊，即係諸如此類啦。但係其實每一個即係我唔係每一個咧，即係好多我認識嘅香港人。都是有呢5% 嘅感性嘅一面嘅，你唔會無端端會有電腦噶嘛。香港人好感性㗎。而嗰啲嘢係你係某啲大事大非、大時大節就會逼到出嚟啦。咁、但又一定唔會超過5% 嘅時候，即係如果每一刻都係咁，又好難頂噶嘛。咁所以就係、是、一個咁樣，即係人性就係咁樣咯。咁因為某啲嘅 sentiment 係喺某啲嘅即係 mass 嘅 event 先至會集體出現啦，咁所以咪有個。cumulative 嘅 impact 咯，即係我意思就係話，如果每一刻都係用呢一個純理性嘅方式諗嘢咧，咁又冇咗人性。咁但係我諗用翻你頭先講嗰個方式去處事，對我嚟講就係5% 嘅時間。其實咁你可唔可以好即係我其實我問多一步，咁你會唔會即係考慮即係你正常有一般你有5% 啦，咁我當你有5% 啦嚇。咁但係你因為2019，你係咪應該俾面2019將嗰樣開到15% 啊？我就會咁咯。其實嗰個唔係 in terms of 嗱，因為睇下又係嗰個定義嘅問題啦。呢個5% 係 in terms of 你嘅時間啦、你嘅錢啦、你嘅精神狀態啊、你嘅所有嘢嘅乜嘢 of， 即係5% out of 啲乜嘢咧咁樣。即係頭先我意思就話，可能一個人佢90%嘅時間都係要翻工，跟住翻工時候就係一個工具，一個工具理性唔諗嘢嘅。咁你去到某個時候先至會咁講係 in terms of 時間咯。有些人就當係贖罪券咁樣，將佢賺嘅錢回饋翻社會5% 咁樣，呢個就係 in terms of 錢咯。有些人就係覺得佢本身係一個衰人，咁你5% 做一個好人，呢個 in terms of 嗰個 intention 咯，即係你都係 out of 啲乜嘢噶嘛？我可以分享一下啦，即係我覺得就係我想講就係點樣維持2019嗰個喺你生命之外，就係佢打開咗部分，你唔好輕，即係我對我嚟講就係唔好輕易俾佢刪埋咯。即係頭先你講，你分咁多 category 係啱嘅，即係咁樣係比較細緻咯。但係即係我通常操作唔到咁細緻，我真係就係可能你頭先講嘅所有 category 我都開多十，開到15%咁樣咯。或者我原本係即係喺你角度可能40%啦，我開到65%咁樣。即係係一個咁，即係當然造成個效果就點解過去一年我身體咁差啦？即係因為即係你開個 percentage 真係好大，即係我開嘅 percentage 真係好大。咁但係。嗰樣嘢就係因為你開咗，你將嗰個2019嘅改變銘記咗喺你嘅身，銘刻咗喺你嘅身體度，所以佢唔會消失嘅。即係你成個生活嘅結構係改變咗。雖然其實即係我覺得大家移民嗰啲都係嘅，咁但係其實係咯。即係但係個問題係我哋點樣諗呢件事啦？我係咁樣諗呢件事嘅咯。即係所以我唔會翻轉頭去質疑2019啦，因為佢已經喺我生活裏邊啦。不過你話呢5%，即係嗰一面都好啦，咁亦都唔係2019年先會出現噶嘛，即係每人都有噶嘛。人生嘅唔同 moments 咧，都係會有嗰一面嘅，只不過係集體同一時間出現，就係有個集體嘅 impact。因為嗰個所謂嘅壓抑對我嚟講，咪就係在於，如果你好難將你自己嘅 sentiment 好精準咁樣 release， 咁就不如唔好 release 啦。因為你 release 咗係會有反效果噶嘛，即係譬如話你係譬如你點解成日覺得你 release 你嘅感情有反效果？即係譬如如果我而家攬住你喊嘅 ，OK， 咁我覺得有反效果啦 ，obviously。我唔覺得，係啊，你又唔係冇俾人攬過嚟喊，我哋成日間唔中就周街攬住。唔係我哋係你啫嗱，係咯，你周街間唔中攬住人喊嗰個係你啫。喊嘅時候，你 assume 咗某一種係 overwhelming 嘅 sentiment， 可能嗰樣嘢係通過喊呢個過程係 destroy 本身應該有個 percentage。即可能你講我嗰個情感係三分遺憾，三分唔開心，跟住三分又激動，跟住喊嘅時候，可能將嗰個 percentage 擾亂咗噶嘛？你黐線，佢點會擾亂啫？佢係嗰個 percentage 嘅一部分啊，佢唔係擾亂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時係 expression 就係嗰個成分嘅一部分啊，佢就係證明咗。即係譬如話，我當好掛住你，跟住我同你講，我真係好掛住你咁樣。
跟住可能我咁樣講完出嚟之後咧，就將我真正嗰個掛住嗰個元素係呢、這個係可以扭曲嘅，即係譬如話嗱，而家話我掛住你，咁你可以話呢個係係啦，咁我掛住你呢件事本身可以係好多個層次噶嘛。係啊係啊。咁但係當我用把口嚟講我好掛住你嘅時候咧，因為我係平時唔係咁講嘢嘅人啊嘛。咁你 get 到一個可能就係其中一個好 particular 嘅層次啦。咁咪將本身佢可以涵蓋嘅 likeliness 縮窄咗咯。你依、這個講法係你。矮化了你對象的複雜性，你明白嗎？即他可能那一刻覺得哇這句說話，即這句說話、哇 Simon 現在情感這麼豐富，這句說話真的很有分量、啊、但是呢這件事可能在他的生命裡面都是那一天24小時、每小時60分鐘裡面的5分鐘而已，所以其實他的生命自然會折射出來的，即所以你不需要太過介意那件事被人家造成什麼 impact， 你應該其實你是應該放開手讓人家去 feel。 你說得對，因為你說過是有個對象，但我 in terms of 我意思是 in terms of 一個 general 的 expression 都是的，即譬如說你就是對著一個一夢牆去哭都好、因為對著一夢牆去哭這個過程你都是 release 了很多東西的嘛，但你可能這個 release 和你本身的 sentiments 都是有一個落差的，即係呢個我哋明嘅，咁但係我哋做朋友驚你辛苦啫，即係咁咯。我好耐之前已經講過，我話哇，好似你咁樣，我好似你咁樣做人，你點解可以過咁多年？我一年我就生 cancer 死咗啦，一定係咯，即係咁咯。不過所以而家我哋見到個證實你身體好過我咁 ，OK， 所以都係差嘅，但係其實諗翻轉頭係好奇怪嘅，因為我由細到大係唔知點解我自然而然地就係咁樣生活噶啦，由我第一刻有意識開始。我就在這個這樣的位置生活了，即是說多少東西啦、release 多少啦、自己的定位啦，不知道為什麼我就是這樣，可能真的這個真的要想來了之後呢，我就覺得是很 unique 的，在香港的時候你不要覺得是啊，來了你去了別處住你就知道香港有多好，我們真的這個說話說出來那種油衝，大家要相信我，你去了別處住你真的知道香港有多好。這個層次有幾種呢，第一個真的生活層面真的很不同的，即是這個說兩句先，因為香港真的很方便的，全世界來說 最 remotely 接近的都是新加坡，還有都已經歡迎很多了，但是你再比他現在譬如說無論是英國、美國、台灣任何一個生活過的地方都是沒得比的，但我想更加方便太簡單它不是那種方便，是配合個思維的問題嘛，直接、但是刀、但是一個國際關係的角度呢，你必須要看背後的脈絡和結構的，即它有這個 convenience 是因為它 day one 就是一個自由港，而這件事是因為那個設計是方便很多人去省錢、走資諸如此類，咁就順便方便埋住喺嗰個地方嘅人。咁係因為你哋經濟主導啫。咁如果唔係，如果唔係經濟主導嘅話，咁你點可以製造到呢啲 convenience 出嚟？咁而家就改變咗嗰個 setup 啊嘛。咁即係話你複製唔到嘅，就算你去到第二個地方，你用翻同樣嘅 policy 照抄，都唔會有嗰種效果嘅，因為佢成個制度就係方便緊做呢啲嘢。咁慢慢香港人咪有呢一個由下而上嘅習慣咯。我覺得你將香港呢個咁好嘅美德，從呢個洗黑錢，永遠都同洗黑錢拉上關係，你覺得你唔覺得好倒胃口嘅咩？洗黑錢係個功能啫 ，one of the many 咁，但係呢個係事實啊嘛。咁同埋洗黑錢都可以好正面嘅，可以幫緊好多人噶嘛，即係睇下邊個做啦。同埋啲咩錢，所以我想講嘅就係話，本身嗰個 uniqueness 就係全世界你揾唔到，亦都好難再複製，因為歷史好多嘅原因先做到咁嘅效果。咁所以話掛住啲乜嘢，其實都係想講頭先講呢個 functions， 我覺得冇咗好可惜嘅，即係無論係冇咗啲洗黑錢嘅方便係好可惜。因為嗰個設定係令到呢樣嘢。這個真的你來到台灣你就會明白了，或者去英國都會明白，在英國買一層樓是多麼繁複、香港真的按個掣就可以交易，你那邊又要做一大輪即是 diligence， 總之是另一個世界，但即是掛住的就是說一個這樣的地方是有很多很多由下而上的生命力，以及它做了一些沒人識 plan 的事、但除了香港之外還有什麼地方做到，我現在想下都難，譬如說你在、即是香港人去英國啦，台灣這裡有一堆啦，美國、加拿大，但是因為我對這些國家都住過一下，我覺得將香港的方式放在那裡做是做不到同樣的效果，絕對做不到的，那你就要改變那個設定了，那沒有東西好還是壞，但是就要改變了、改變哪個設定、就是你會因應那個環境、那個文化的不同，會改變你自己處事的方式，例如呢
你改變咗啲咩？譬如話，台灣係一個情理法，咁我哋本身係工具理性噶嘛，咁但係呢邊係先 rank 個情噶嘛，咁所以咪要調翻轉嗰個 preference。但係我點解嚟到之後唔覺得你特別有情咗嘅？因為我對你已經好澎湃嘅。唔係，因為我嗰個情緒真係唔同咗。你喺香港嘅時候咧，你仲會覺得係有一個，你係會 reserve 一啲嘢去 for 一啲 likeliness 嘅。咁你去咗離開呢個地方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將某啲嘢擺埋一邊噶啦嘛。嗯。咁你自然就係會唔同咗噶啦。跟住你另外將一啲新嘢擺咗入去啊嘛。咁呢個公式咪會唔同咗咯。你擺咗啲咩新嘅落去？就係情理法。你喺第二個地方重新去生活嘅一啲嘅。嘅 variables 咯，我可以具體啲講，譬如香港嘅時候，我頭先講我由細到大思考模式咧，就係你點樣可以盡量係 diversify 你嘅 risk， which means 即係你做一樣嘢，通常係會 make sure 佢有幾個 options 啦，幾個 likeliness 啦，幾個後路啦，幾個 backup 啦。咁而每一個後路亦都會再揾多三四個 options 咁樣做 backup 啦。咁你慢慢就有個咁樣嘅 system。咁你而家將其中，譬如話，可能七成都可以將佢劈埋一邊，咁你自然就可以重新劃過呢個盤嘅啦。啱，同意。咁你冇諗住講話加啲咩㗎？呢個好佛計嚟嘅喎，你要先 preempt 咗啲嘢，你先知，即係你劈走咗啲嘢，你先可以加落去㗎嘛。嚇！你仲未劈走曬？唔係，同埋呢個又係嗰個言語嘅問題咯。即係譬如細個我哋要索問我的志願㗎嘛。嗯。或者你好多人會問一啲問題係，譬如話你賺咗一億。咁嗰一億嚟做乜嘢咁樣？你係會 assume 有個答案嘅，即係我的志願，我想做一個消防員。我有一億，我想去買三層樓，諸如此類咁樣個答案。但係可唔可以冇答案嘅咧？對我嚟講，我覺得你去揾到一啲錢，或者 achieve 到一啲 social status， 而我由衷地由細到大都係咁諗，為一個目標就係令到我嗰一刻，當我決定咗想做啲嘢嘅時候做到咯。咁但係我唔係為住一個目標而去做噶嘛。只不過是要盡量令到那一刻，即未來希望自己有多一些選擇權咯。其實我冇想清楚想點嘅，即係嗰一刻。而我覺得很多人都是咁樣嘅。但係你當你細個要揀逼你個女兒去寫我的志願是做一個警察咁樣，咁佢就會容易將其實可以很多可塑性嘅嘢去簡化咗去到一個單一嘅答案咯。所以你話加咗啲咩落去就係呢個咁嘅答案咯。